干。快啲開咗道門啦！我冇鎖匙噶，冇鎖匙，你開唔開啊？鎖匙喺出邊，你打死我都開唔到噶。冇，開門啦！救我啊！邊個咁緊要嘅？我唔過意揩到噶。呢個街，老細，鎖匙咧？我唔係老細啊，我係老細個堂細佬個老表個同學咋。鎖匙啊！老細嗰度啊！老細邊？老細喺夾萬裏邊啊！繼續，喂，唔好理佢啦，走啦，冇得救噶啦！收聲！繼續，繼續，快啲走，走啊！走！喂我。咩話？我聽唔清楚啊！你講大聲啲啦！俾手榴彈我，唔係打翻嚟！快啲啊！快啲啊！快啲！你避開啊！做咩啊你哋？我認為你哋應該自首。我哋係名譽軍人嚟嘅，唔應該做啲違反國家法紀嘅事。阿哥，我哋條命喺你手度啊！李哥，你們兩個快進去搜！是。有沒有人來過？沒有人來過，我在學唱歌。多麼熟悉的聲音，陪我多少年風和雨，從來不需要想起，永遠也不會忘記。李總，慢跑開槍沒有家哪有你，沒有你哪有我。假如你不曾保護我，我的命運將會是什麼？
李长江，你协助他人武装打劫，证据决作。你上诉已被驳回。你在审判期间态度恶劣，扰乱法院，拒绝认罪，死不悔改。我们的政策是坦白从宽，抗拒从严。现在判你死刑，立刻执行，给我拉出去！快点！每粒子彈就1蚊，通常就6粒，有時要補多粒。而家收住6蚊先，打多咗就再計，知唔知啊？知啊。阿哥，真係對唔住啊，係我累咗你，請你原諒我啊！阿哥，阿哥，阿哥，來世再見啊！我係冤枉㗎。李長江、陳春河。呢度啲飯好難食嘅，好似豬手咁。篤卒落到香港食到大茶飯啦，咁咪食翅食到嘔，叫雞叫到生花柳咗咯。
你就唔夠啦，整埋呢隻啦。我呢啲係家傳鐵打散嚟㗎，好好用㗎。多謝你。哇！苦唔苦啊？唔苦，唔苦。幾好飲啊！你手呢邊，你手嗰邊，快啲！搬晒啲箱落嚟，反轉嚟抄。喂，唐主任，唔係咁大整蠱係嘛？大家咁熟，唔使手啦。喂，我帶咗成條駱駝嚟啊，俾下面啦。你估我好想做㗎？上面有紅頭文件落嚟啊嘛！我求下你啊！做起啲嚴格檢查2個禮拜啦。睇下有冇咁夾，認真啲，唔好偷啦！唐主任，袋包煙仔先啦嚇，食包煙提下神啊！我哋埋去嗰邊傾下偈，嚟。走啊！喂，仲歡樂今宵啦，仲炒，點解紅做放咩啊？先交叉告啊！唐隊長，我帶咗條腰嚟送俾你啊，駱駝啊，你最中意嘅。你碌棍咁，東方有咩景觀啊？冇嘢啊！嗱，呢隻錶我新買㗎，好款嘅，隻戒指咧？結婚戒指嚟嘅。哦，靚嘢嚟㗎，幾好睇啊！唔錯。
邊度人嚟啊？三水大塊田公社。哦。你點解落嚟啊？我哋條鄉好窮噶，我要食番薯多過食飯嘅。哇，咁咪成日放屁？啊，呢個係我表叔嘅電話。你救過我，我請你食飯啦。哦。點聯絡你啊？我諗唔係幾方便啊。我係落嚟嫁人嘅。嫁人好事嚟啊！你話咩話？恭喜你！你老公揾你啊？我阿爸收咗嗰個人錢，夾硬逼我落嚟嫁人嘅。講咁多做咩啊？行啦！攞隻手板俾我。行啦！喂，你兩兄弟啊，有人嚟接你哋啊！哦，嚟接我哋啦！你接我哋㗎？好啦好啦，嗱，我係雞心啊，我細女。靚仔，點我？咩事啊，狗仔仔？呢個衰仔老點我，俾個電話我打去，嗰度啲人話唔識佢嘅。嗰個明明我表叔電話嚟嘅，你有冇打錯啊？我打咗7-8次啦，仆街！喂，表叔啊，江仔啊，長江咧，阿爸有冇寫信俾你，話我會落嚟啊？你唔好再打嚟啊！佢話我做親戚嘅絕情啊！你再打嚟我報警㗎！唔係你表叔，爭你3千銀，你數真係入我數啦！你執到啦，靚仔。走。多謝你先生，我叫長江。你幾抽得啊？咁阿龍，介紹份地盤工佢做，慢慢收翻條數。聽日翻工啊！啊，唔該。做粗口鬧我添，唔使心啦，俾人賣咗去做雞啊！呢啲嘢我聽人講得多啦。冇理由，佢可能搬咗嘅啫。都話佢去咗做雞咯。可能佢嘅電話係借人嘅，而家同人鬧咗交，人整蠱佢得唔得啊？做咗雞就做咗雞啦，你無謂自己呃自己嘛。你點解係都要話佢做雞啫？你點解係都唔認佢去做咗雞啫？你老母啊，好想去做雞啊！喂，俺太想要雞，叫雞咪叫雞咯，好叻咩？真係出嚟。
個人買咗落老爺車個斗，每日接客20個，頭嗰2000個客就當係還數啦，後邊嗰啲客就每個收翻5兜嘢。唉，喂，梁哥，梁哥，幫幫手救佢出嚟啊！我就冇咁嘅實力啦，佢就掂。喺上邊係猛人嚟嘅，湖南幫啊嘛，落嚟都唔夠5年，佢開到聲啊，老爺車震晒啦，佢等緊人使嘅，埋佢堆啦笨。佢揾人嚟做乜嘢？總之係大行動咧，好快就包你身光頸靚、穿金戴銀啦！信我啦，信者得救啊！呢啲嘢我唔會做。哦，隨俾你啦，我都係答佢爹啫。七叔，你食啊食啊！係七叔，我打錯，7萬條啊！即係我食啊！你包到正啊，包到中啊！好嘅好嘅好嘅！你老母啊！你老母生雞仔啊！不咁冇少。話老爺車個斗俾佢聽。哦，細佬，冇話俾人聽我俾料你啊！我知。我唔該做咩嘢？嗱臨啦！哇，正，係。大佬電話。係。老細叫女啊，嚟啦嚟啦。喂，唔好嘈，唔好嘈啊！起身啦，起身啦！喂，起身啦，唔使嘟啊！有客到啊，一隻二隻喺度嘆絲。老細啊，嗱，我哋度啲靚女咧，包你食個翻尋味嘅。呢個上海妹啊，叫起床上嚟用上海話㗎。好嗲噶，仲有啊，佢下低又好勁噶，興奮起上嚟啊，好似鯉魚張嘴咁，放牙級啊，放牙級啊，好過癮噶。係咁多，仲有個新女唔聽話噶噃，冇所謂，睇睇。喂，起身啦，揸死啊你，死八婆啊！喂，有咩啊？點啊？都唔啱。超咁奄尖噶，開門啦！我咁耐噶，我今年啊，就呢個啦，阿叔。咁好啦，老細，你跟我上樓先，會跟住過嚟噶。奸老婆咁。上邊就穩陣啲，包冇查牌嘅。就呢間啦。
你老母你話我老爺死個頭你啊！卓大哥，如果你真係有辦法救翻阿滿嘅話，我答應唔收酬勞，幫你做一次。諗得幾理想喎！如果喺未做之前安排俾我見阿滿一面，就更加理想。安排得幾周到啊！仲有咧，冇啦。你知唔知你同緊邊個講嘢啊？出邊幾多人排隊排到落尖沙咀，想同個沙皮速埋堆啊！你同我講條件，識咗你個冚家鏟就搭飛機啦，專整埋啲濕熱嘢我彈。唔係啊，呢個學生仔啲身手好似 Rambo 咁嘅，打到老爺車你馬撲街啊！嗱，你做嘢之前唔好周圍去啊，同雞心喺埋一齊啦，瞓個細佬張床，佢細佬瞓咗落海底啊！做咩啊？食入苦口苦面，死咗個細佬啫嘛，執到啦你，唔係你細佬幫你擋一槍啊？你見咗毛主席啦！卓大哥，要經過大佬思考先好同我講嘢，唔係我又打你一巴。我想弄清楚先，我淨係應承同你做一次，同埋我想見阿滿先。有趣有趣，我發覺我愛上咗佢。好有原則啊！包喺我身上，信我啦，信者得救啊！呢件好嘢嚟喎！呢個同志啊，絕對物超所值。佢又冇底又冇面，揾到又唔使分俾佢，屈佢做多幾單之後咧，就拉佢埋山邊，掰咗佢啊！
誒，你咁嘥嘢㗎，係都抌落海益下啲魚啊嘛。啲魚肥梗係啦。誒，一陣間用呢個無線電話同你個愛人通話啦。又話安排我哋見面嘅。而家冇話你見佢唔到，總之又有得講又有得見啦。哦，你嘅意思即係話我同呢部電話錄像機講嘢，我一邊講咧，佢就會喺呢部彩電度出現咯。你估水晶球咩，傻仔？你不如望屙督尿有佢個影啊！咁難度高嘅嘢都諗得出嘅。喂，上門妹妹係嘛？係，等啊，同你愛人通話啊！喂，阿滿啊！係啊，我係阿滿啊！我係阿江啊！阿江，你真係阿滿？我真係阿滿啊！你喺邊度啊？我而家喺架車度啊！你喺邊度啊？阿滿，我見到你啦！你喺邊度啊？我見到你啦！係，阿滿，我見到你啦！滿，見到你啦！見到你啦！點開槍啊！我點啊？阿哥，我開住啊！快啲停車啊！幫我落去啊！我要俾個墨鏡佢啊！阿滿，你放心，我一定有辦法救你噶，滿。你講大聲啲啊！我聽唔到啊！哥，阿滿，喂，阿滿啊，講錯晒噶啦，有信心好快救翻你出嚟噶，一定勝利噶。喂。你睇下佢，哎呀，仲叻過我噃，一條轉個電話都打得通嘅。唉，咪笑人啦，人哋都夠傷心啦，盞搞喊人添，係嘛？仲未到1997年，香港係 colony， 仲係由我哋英國人管嘅。我哋辦案你冇資格過問，冇人要干預你們辦案。我哋中方只係想請你們配合，遞解長江出境，好讓我們拘捕他。呢啲完全係合情合理嘅事。但是3個月了，你們一啲消息也沒有。I don't like his face. Damn it！ 佢講我咩話？他說啊，你的洋水還講了句粗話，意思是考察你。他媽啦！I 炒你條糟糟。What does he say? He said he fuck your mother and fuck your family. Fuck me, you bastard! 阿六六，我而家派熊貓傍辦同你一齊做嘢，但係第一，你唔能夠獨自行動；第二，你唔能夠暴露自己嘅身份，以免引起香港市民嘅恐慌。我受過高檔保密訓練，絕對唔會暴露自己嘅身份嘅。你仲話唔會暴露身份？你聽你食嘅係鳳凰牌大陸煙，你驚時香港市民唔知道你係大陸佬啊？你收埋啲乜嘢？咁你不能攜帶武器，馬上將佢交俾我哋。No， 逼柴啦根，要攞。Jesus。Cat, I think we better talk to Mr. Shi about him carry a gun. Yes, sir. Oh, shit.
咧？哦，呢啲全部都係今年最新款嘅。What about this one? Very nice. 余經理，唔該。我冇鎖匙㗎，冇鎖匙，你開唔開啊？鎖匙喺出邊，你打死我都係開唔到㗎。冇開門啦！救我啊！邊個咁警鐘嘅？我唔過意揩到㗎。呢個街，老細，鎖匙咧？我唔係老細啊，我係老細個堂細佬個老表個同學咋。鎖匙啊！老細嗰度啊！老細邊？老細喺夾萬裏邊咯。繼續，喂，唔好理佢啦，走啦，冇得救啦！收聲！繼續，繼續快走，走啊！走！喂喐啊！咩話？我聽唔清楚啊！你講大聲啲啦！俾手榴彈我，唔係打翻嚟！快啲啊！快啲啊！快啲！你避開啊！好似啊！雞心，你冇事嘛？放心啊，我冇事。撐後啊！哦。走。冇事啊！出嚟啊！架車。卓大哥，單嘢做咗啦，唔該你搞掂阿滿啦。教你老母啦！你打傷嗰條鬼佬係警司嚟㗎，而家全世界差佬刮緊你啊！聽日我要同你搬鬥添啊！咁阿滿佢點啊？你自身難保，仲喺度發姣，戇居啦！我幫你做咗3單嘢喎，我份數咧？出唔到貨分條毛俾你啊！你問佢啊！呢個冚家產，鑊都有理由出唔到貨，唔好啦，揾個第二個出啦！好人難做啊，大哥，價錢好就俾你詐型，價錢好就驚俾人跣。
睇定啲啊嘛！遲啲分餓死你哋啦咩？梁哥，命我搏過3次啊，一分錢都未收過啊！我細佬死咗啦，下咗個死埋就唔使分噶啦。卓大哥，我只希望你有口齒，救翻阿滿啫。小安無草，你兩個又係嘅。你兩位要求，我幫你搞掂佢。信我啦，信者得救啊！嚟，開晒住先咧，開晒住先。喂，咩事？我落咗格啊！總共攞咗5件。嗱，你救咗我啊！我送晒俾你啦。傻啦！你去搏命就係為咗呢啲嘢，我去搏命係為咗我愛人。唉，我真係好服你噶，有錢啊，啲女就有埋你噶啦。大富豪啊，大都會有成幾千條女，高嘅、矮嘅、肥嘅、瘦嘅、大波嘅、發姣嘅、粒嘅、突嘅，款款都有啊。唔信啊？咪問我帶你去參觀啊！我唔係唔相信你，呢啲陪酒少女好懂得騙財噶，而且你嘅錢係用命搏翻嚟，俾人騙財騙色就唔抵啦。唔使錢噶，我有辦法可以睇晒所有啲女，睇得特別清楚就唔使錢嘅。咩辦法？咪就係企喺門口睇啲女翻工放工咪得咯。好啦，喂，你係咁有原則啊！我無謂摧毀呢個人家啦。嗱，呢度有5件啦，你揀一件，同埋我送俾阿嫂咁得啦啩？嗯？啊？好啦。你兩個聽話，跟住9晚6喺廳度避一頭半個月先，唔好上街啊！悶呢就睇下啲高級文化刊物，好爆！阿滿呢？你又話幫我搞掂？信我啦，信者得救啊！正啊，搞樣菜啊！阿滿。妹，阿哥，哎呀，小心啲啊嘛！知啦。食啊！
你食啊？喂，你兩個慢慢食啦，我有啲嘢同阿九馬六傾啊。九馬六啊？咩啊？過喺嗰邊啦，有嘢同你傾啊。行啊，識做啦，懂你啊。食啊，好食噶。哦，你有冇食過鬼佬叉燒包啊？咩鬼佬叉燒包？咧嗰個咩聖誕老人麥咩麥當娜漢堡包啊！哦，我喺彩電度見過，未食過啊。好好食噶，不過咧要成10蚊一個咁貴噶。哇！如果俾我整咧，就一定又平又靚啦。我改良一下添。嗱，攞個大饅頭啦，中間切開佢，然後咧就剁咗晒啲牛肉同埋梅菜，整個牛肉餅，打個芡添。中間咧就夾2塊苦瓜落去，一定好好味啫。我整俾你食啊！好啊。如果叫你帶我去遊覽，你會帶我去邊度啊？哦，香港有條橋好出名噶，啲人一得閒就去玩噶啦。唔係去一次就算啦，久唔久就去噶啦。條橋啲風景一定好靚。係啊，我都聽過有條咁嘅橋啊。咩橋啊？誒，巴拔橋。係啊，啲女仔啊好中意去嗰條巴拔橋嗰度燒烤㗎。啊，咁多香港人成日去，條橋咪要好大？我諗呢條巴拔橋咧，起碼都有南京嘅長江大橋咁大咯。我諗都差唔多。喂，第日都去遊覽下咯。好啊。呢樣係香港至流行嘅太陽墨鏡，不分男女噶。我買咗2副，一人1副。好美麗啊！多謝你。呢樣未算，仲有一樣啊！嚟坐低。眯埋眼先。哦，你偷睇嘅，快啲低佢。都係唔好嘅。你擰住面先啦，嚟啊，擰住面先啦。唔准偷睇啊！揸住佢啊，送俾你嘅。哇，好美麗啊！係咪真金㗎？我唔知㗎。阿媽話過啊，咬下知係咪真金㗎啦。係真金㗎。好唔好味啊？好啊，好好味啊！你喺邊度得嚟㗎？我早幾日喺街執嘅。你唔使呃我啦，我知道你為咗我幫阿卓佢哋打劫，以後唔好做埋啲咁危險嘅嘢啦。我知。帶起佢啊！千祈唔好俾九馬六見到啊！知唔知啊？哦。戴埋個墨鏡。食蕉啦，收埋喺手後邊做咩啊？怕咩醜啫？佢幫我保密啊，得唔得啊？整蠱做怪，人戴墨鏡，你又戴墨鏡，連招牌都未搣，正喺路 rental 啊！呢陣味唔係咁快有咗係嘛？你整蠱我？我正話嗰陣味係咩味咯？你死啊你！喂，衰人咯！睇你兩個好得幾耐？哼！
佢係尋日朝早11點鐘嚟㗎，佢講普通話嘅。我一睇佢個款就知道佢係上邊啲公安啊！做乜嘢啊？你還不認？我知道你曾經領導他工作。呢位阿 Sir 乜料啊？我唔識聽國語㗎喎。你做咩啫？收翻埋支槍先啦！係咪剪平頭裝？滿面鬚根，對眼好兇咁㗎？係啊。夾唔係，追到嚟呢度。咩事啊？請問你雄雞飯店在哪裡啊？對唔住，我唔識普通話。香港人對我們台灣人很不友善啊。哼，這的共產黨人多嘛？對。走，冇插翻去。對唔住，我一早同你哋講得好清楚，我只係做一次，大家都應該講口詞。嚟，多謝兩位幫我教下門。你個孟加拉啊！你以為自己係咩名譽軍人啊？我起清你個底㗎啦！你係個搶劫犯，打靶打你仆街唔死，啱唔啱啊？但係你而家喺我勢力範圍之內，唔係話嚟就嚟，話走就走嘅。你唔聽我說話咧，我就睇偉大嘅祖國將你就地正法。阿哥，我不妨用第三者嘅身份同你分析下。你諗下，你又唔翻得上去噃，又冇身份證，唔可以喺度長住嘅，不如同阿卓哥搏多一年，到時啊揾到錢啦，我哋咪幫你偷渡去巴拿馬咯。嗰度同香港、大陸都冇引渡條例嘅，咁移咗民啊，你同阿嫂兩個咪可以相宿相棲，自由自在啦，係咪？長哥。我應承你，我同你做一年。
啲咧就係巴拿馬嘅資料啊，研究下，讀熟啲啊，彩色嘅，你想唔睇啊？滿啊，俾張身份證你啊，埋嚟啊！啊身份證要唔要啊？好啊，身份證，好啊。嚟嘅。點啊？呢啲歐洲意大利民族色彩嘅薄餅，你研究到點樣做未啊？等我試下先。好簡單啫嘛。點啊？即係鄉下啲燒餅，加啲臘腸啊、辣椒啊咁，喺上面打個好結嘅芡黃，擺落火爐度燒，有乜艱難啫？真係咁易？試過至知。喂，呢個好食嘅。整咗成日噶啦，唔准話唔好食噶。喂，pizza好食啊，定係麥當勞好食啊？計我嘅意見啊，各有特色。係啊，有特色。咁鬼佬鋪頭嗰啲好食啊，定係我整嗰啲好食啊？嗱，嗰啲鋪頭咧就啱嗰啲鬼佬食，我哋呢啲改良嘅啊，就啱我哋龍的傳人嘅口味。哦，係啊，改良得好成功啊！嗱，你睇下啊，嗱，黃黃地嗰啲咧就啱晒我哋黃種人食啊，絕對正確啊！誒，9馬6好食啊！如果屎都好食啊，呢啲咪好食啊！黐，喂，你侮辱阿滿整嘅嘢唔好食，就即係侮辱我老母。嗱，俾多次機會你試清楚係咩味先好講嘢啊！快食啦！啲啊，快啲話好食啊！快啲好食啊！好食啊！好食啊！好食唔係同我哋講，同阿滿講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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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點啊？好食個屎啊得未啊？係啊！快啲入去睇下。入去睇咩啊？老二。你為逃落嚟香港就得㗎啦，香港都係中國嘅領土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唔使擔心噶，我哋一定去到巴拿馬噶。如果去唔到咧，你去邊，我就跟住你去邊。你死咗，我就跟住你死。
差人啊！傻啊！我警告你啊！我而家揾緊個人，你要話俾我聽，如果你唔肯講俾我聽咧，冇錯啦我槍斃你！翻差館先講啦。啊？咩啊？你有冇見過呢個人啊？你冇權影我相㗎！冇咁樣啊！坐低先啊！嘿，你做咩影佢相啫？我哋大家係好朋友，我同佢影翻張遺照啫嘛。貓 Sir，老細揾你啊！啊，我真係，唉，真煩。喂，你都一齊出嚟啦！睇清楚，你同嗰個周聯勾結廣州個壞分子偷運國寶出境，呢啲就係我偷拍到翻嚟嘅照片啊！如果我匯報上去，周聯係死梗。如果你夠膽踏入華界一步，我包保你立即打靶。不過呢啲係海關嘅事，如果你肯合作幫我揾到長江嘅話，我而私咗呢啲資料。你係邊個？喺邊度嚟㗎？呢啲唔使理你啊！總之我是不簡單的。你冇事啊嘛？啊？冇事。唔該，你俾啲笑容我。係咯，笑下啦。喂，你真係冇事啊嘛？你老母就冇事，香港啲賊都冇叉用嘅。你應該為自己做啲嘢啦。做咩？殺一個人。我話俾你聽，我可以為你去打劫，但係唔可以為你去殺人，知唔知？係。細佬，你水針眼眉都唔知死。前日條表叔滴咗老兩入去，打到佢黐肺，牙都甩咗幾隻啊！目的就想逼佢供你出嚟。老兩話夠義氣啦，俾人打到黐肺甩牙都唔出賣你啊！今日老兩點條表叔出嚟話有料俾佢，我諗你應該知道條表叔係邊個噶啦。俾我聽啊！上頭暗示過，我要將你就地正法嘅。如果你想去巴拿馬咧，就冇得選擇。咁你而家知道邊個係真正朋友啦？我哋係港雷嘅，窗口嘅對外。啊！我開定架車喺門口等你。
咗你老豆啊？我乜咗你老婆啊？吓？我同你有咩血海深仇？你要咁樣追我啊？你喺上面拉我唔怪你。你逼我認罪，我都忍咗你。我得翻半條人命走落嚟香港，你咁都追落嚟，你算點啊？吓？你做唔做都係得百幾蚊人工，你搏咩啊？你咁搏咩啊？搏乜嘢啊？我係為咗我嘅職責嘅。中國而家最需要係建立法制，你係林盈月拆嘅罪犯嚟嘅，我一定要拉你翻去。但我同你講過幾十次，我係無辜嘅，你係都唔信我。你口口聲聲講法制，你知唔知上面嘅所謂法律冤枉咗幾多無辜嘅人啊？法院判咗你有罪，我就要拉你翻去治罪。好，既然你死不悔改，我而家殺咗你。如果我唔殺你，以後你仲會唔會好似吊靴鬼咁跟住我？啊！一定會。我話俾你聽，下次唔好俾我再見到你。如果我見到你，我一定殺咗你。我哋為咗救雷唔出埋嚟，專登點條表叔俾你上，你居然戇居到唔殺佢！我哋而家上晒身啦，冚家鏟！對唔住啊，佢哋人多，我冇辦法保護阿嫂啊！你想阿滿點啊？你唔聽話，我而家收翻條女賣咗佢做雞啦！點啊？死啊！啲貨出咗啦，想唔想分錢先？你老母啊！捉我！你再講我打死你！你頭頂生瘡，腳底流膿，由頭壞到落腳，你臭甲鬼死木街，你爛頭爛袋！唉，好嘢啊，好嘢嚟㗎，英雄好漢啊嘛！嚟上嚟上嚟！哎呀，為條女咧，連自己條命都唔愛啦！唉，收埋支槍嘅，痴情啊嘛，黐鳩翻個痴啊！其實阿卓哥咧係想你專心喺事業上嘅奮鬥，佢暫時收埋你條女嘅啫，唔會拎佢賣嘅。我打通個電話，等你哋談下情啊！喂，阿滿啊，係，同你個愛人 say 個 hello 啦。喂，阿滿啊，冇事啊嘛？你點啊？我冇事啊，你放心啦。你要勇敢啲，我哋一定可以克服困難，得到最後勝利。要有信心，我哋會去到巴拿馬，去到巴伯橋。愛人，我愛你。我愛你。喂，喂，咪錯啊！喂，愛人，我愛你。肉麻個肥婆放屁啊！使咁衰啦！我哋啊！嗱，雞心有賞有罰，做得好有錢分啊！咁少嘅？陸續有嚟啊！
掹啊！掹掹啦喂嘛，好啊！你就叻仔啊！誒，你咪話地盤嗰個陣有路嘅，你攞去落住啲訂先啦。我雖然恨錢，但我同你冇計嘅，攞啊！知你中意食，專登買俾你嘅，又圓又大又多汁，型講型啊！你嘅愛人啊，為你去打劫，為你去殺人，佢咁樣為你，要點樣為翻佢呢？我為佢死都得，但係絕對唔會為咗佢同第二個男人上床啊！你唔聽我話，我幫佢唔到嘅，佢死緊噶。我知佢寧願死，都唔俾男人掂我。我會照佢嘅意思去做嘅。真偉大！咩話？佢受咗傷？醫院地址？唔該。喂，咩料啊？乜香港有地下醫院嘅咩？有，係啲無牌醫生開嘅，專為我哋非法移民服務。裏邊啲設備好似大醫院咁，手術室都有嘅。嚟探人㗎。揾阿珍嘅。哦，你哋入嚟啊。好。真夠唔夠運㗎？冇咩啊嘛。好多啦！呢條鋼筋紮住嗰陣，我諗住隻腳斷緊㗎啦。嗱，要偷渡先要坐2線出公海，不過出到公海仲要等㗎，快就5、6日，耐就1個禮拜以上，咁就會有巴拿馬船經過㗎啦。到時呢，就要轉船。如果你哋真係走，提早1日通知我，但係一定要籌夠5萬銀，如果唔係呢，就唔肯開船。你個愛人好唔掂啊！佢為咗你去打劫去殺人，你有冇諗過點為佢先？我想打電話。阿妹，你而家喺邊啊？我唔知呢度喺邊度啊！你而家聽住，後日我會同沙皮卓做單世界，做完之後，我會同雞心對付沙皮卓。然後想辦法救你，
到時我同你會合之後，跟住就落艇去巴拿馬，我哋會得到最後勝利。你要有信心啊！我對你有信心，我一定等你㗎。而家呢度講嘢唔係幾方便，係咁嘅。喂，阿門，喂。呢單嘢突然間提早咗後日做，點睇？雨露交流，戰略上要重視敵人，我都預咗佢哋出蠱惑噶啦，我哋咪提高警覺啊！你真係唔同我哋一齊走啊？我想返鄉下見我阿媽。阿哥，後日萬一我出咗事，你到巴拿馬留耐扮我細佬同我，寄啲錢俾我阿媽。到今時今日，我都唔敢話俾阿媽知細佬死咗。我會嘅啦，但係如果出事嗰個係我拜託你幫我送阿妹返鄉下，啊？你未做。上頭啱啱開完會，鬼佬叫我車你翻去，做咩啊？係開會嘅決定，要你即刻離開香港啊！你知唔知傾到嗰個嘢你搞到幾串啊 ？Peter Cat， 貓 Sir， 我落嚟係經過國務院公安部、中英聯絡小組、港澳辦公廳嘅批准，你叫鬼佬揾佢哋三方面出齊紅頭文件，叫我翻去我就翻，如果唔係，港督都冇得傾。Sorry。到時交呢兩支空彈嘅槍俾佢哋，千祈唔好搞錯啊！就當條僆仔駁火嘅時候唔好彩死咗，到時都可以交條屍俾個表叔啊嘛。咁條表叔冇嘢做啦，就自然會離開香港嘅啦。咁條女點啊？定啦，我已經安排好叫老爺車賣佢過印尼啊！嗨，你真係生仔冇屎忽，生女似67啦！阿門，阿亮，
啊！出嚟！呢個真係咪棍波？係棍波，棍波。唔係棍波，係自動波。邊個真係棍波啊？哦，光啊！佢光啊！啊！走啊！落先。乜嘢事啊？呢雙點啊？哎呀！大佬啊，有歌！喂，阿良啊，衰咗啦，衰晒啦！吓咩話？唉，上車，仲唔上車？喂，雙標啊！你聽唔聽到啊？喂，你老母啊！招！你邊叉過啊？雙標啊！你聽唔聽到啊？聽唔到啊！吓！屌！落車！喺上邊啊！手錶，開門啦！開門啦！手錶，開門啦！咁點啊？3分鐘後上去。揾邊位啊？我係公安人員，我係警察，借你個窗口用下。兜下會上。快啲啊！撳上！行啊！我係9馬6啊，喪標，你冇亂嚟啊！你顧住我啊！你班契弟叫咗你哋唔好開槍啊！你咁都開槍！
打門！我哋一槍，抌啲錢過嚟。我數3聲，你唔抌啲錢過嚟，我殺咗你表妹。你咁殺佢，我就將啲銀紙燒晒佢。你老母啊！你老母啊！
向陽啊！我趕緊去荃灣嘅汀九碼頭啊！長江一定喺嗰度走佬嘅。啊，馬 Sir， 呢當然是真料嚟啦！你唔好喺我面前擺官僚主義啊！如果唔係到咗97之後，我唔會放過你嘅。好啦，係咁。老友，開快啲！我係開得咁慢噶啦，我最睇唔起嗰啲人啊，用97嚟嚇人嘅，超9767啦！哇！炒你兩嘅，快！好快，炒！心，你要頂住，好快到，好快就到碼頭噶啦，我哋冇事噶啦，放心啊！你要奮鬥啊，有信心就冇事，冇事嘅。阿心，你唔死得噶，你阿媽好掛住你啊！你要堅持到底，你唔好死啊！你要翻鄉下噶，阿心，你同埋我巴拿馬，阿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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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呀，小心個胎啊！得啦，阿爸。哎呀，流眼多血嘅，去巴拿馬，未到公海啊，就冇命啦。前邊有冇地方上岸啊？先井啦，20分鐘船到，但係上咗岸去醫院搭茶都要3個鐘頭啊，佢捱唔到啊！你一定要去巴拿馬，千祈唔好俾佢拉翻去打靶。我為咗阿妹，先至翻轉頭，生一齊生，死一齊死。我好佩服你嘅自我犧牲精神，但係我職責所在，冇辦法唔拉你。唔通你唔記得上次我放咗你嘅咩？我記得，
但係我係個公事公辦嘅人。打你老母啊！我最後一次話俾你聽，我係無辜噶。我上次唔殺你，就係想證明俾你知我係人格。自以為是、死不悔改嘅共產黨員，我話過噶啦。再纏住我淨係想打死你。快啲！向陽，喂，你點啊？冇事啊嘛？我仲未死，咁人呢？你哋嚟遲咗。唉，放機，即刻水警，Yes sir。Oh shit！ 揾到啦！係喺度啦，阿 Sir 喺度啦。阿 Sir， 你嚟就啱啦，我老婆肚痛，麻煩你送佢去醫院啦。醫生，手術點啊？救翻佢啦，你又去睇佢啦。哦。阿滿，哥，你冇事嘛？我冇事，你唔使擔心。有人揾你啊！你一切大家心照，俾阿嫂報身。到中國有健全法制之後，我一定翻嚟。